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用呢隻 Tombow 嘅 ABT 水彩筆試下畫呢個咁靚嘅星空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首先就喺張水彩紙上面加水，準備一塊平嘅亞加力膠片，我哋陣間構色同埋畫畫用嘅。如果揾唔到嘅話咧，揾一塊平嘅膠面都得。我哋就喺 acrylic 上面咧，就加水彩嘅顏色。用水噴一噴佢，將塊 acrylic 咧就反轉冚落去，壓一壓佢。嗱，跟住之後我哋再印啦。唔夠色啦，咁我哋再油多次顏色。首先抹翻佢先。咁呢張水彩紙度咧都可以噴水嘅。亦都可以用畫筆撥一撥，重複返之前嘅步驟，將張紙填滿佢。留意返呢三原色黃、藍、紅溝埋一齊之後咧，佢會形成一種灰調嘅。喺張畫嘅下方呢，我準備畫個草原，咁所以打定個灰色底先。重複返頭先上色嘅步驟，做到幾個顏色嘅層次。我哋之後呢，做個深啲嘅顏色層次。咁首先張紙要乾嘅，咁所以我哋用風筒吹乾佢。張紙乾咗之後呢，我哋做返頭先上顏色嗰個步驟。大家睇下，當張紙濕嗰陣時呢，嗰啲顏色會化開多啲，咁所以做到啲柔和啲嘅效果。而當張紙乾嗰陣時呢，啲顏色呢就唔會化開咁多，亦都比較容易喺條邊度停留，做到啲凝聚嘅效果。再用風筒吹返乾張畫，然後我哋開始做星星啦。咁第一樣嘢咧就準備一支牙刷，支啲 acrylic， 加少少水咧，就將佢溶化先。然後就喺上面撥。清潔返個膠片，咁啊準備支水彩啦。呢支黑色嘅水彩係我嚟畫草同埋畫人嘅。洗返乾淨支牙刷，咁今次溝呢個咧就唔使太多水嘅，盡量濃返少少。顏色唔好太多，你印一印先。然後就可以開始喺下邊畫草啦。之後可以用支細嘅畫筆畫一個望住星空嘅人。畫嗰個人嗰陣時咧，就唔好填實晒黑色，留翻啲比較薄啲嘅位咧，
之後呢，我哋就填翻少少背景嘅顏色落去，睇落去呢就冇咁硬。如果覺得唔夠星星嘅話呢，可以再加多啲。咁呢張又快又簡單嘅作品就完成啦。多謝大家睇呢條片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呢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